有咧，其實個貌似咧就好精好醒咁，但係成日咧就俾許冠英咧整到佢踩蕉皮，就實在太對你唔住啦，實在太辛苦啦。咁我哋覺得好搞笑呢隻廣東嘅日本式講法。咁我想講少少，即係嗰時壞女孩你同阿妹姐嘅合作，好好啊！佢嗰時係好 hot 嘅，佢因為嗰時候嗰首歌又 hit 啦。咁我呢啲我諗個個都講過晒㗎啦。善良啊，心地好啊，個人誒好有義氣啊嗰啲嘢。但係喺我嘅眼裏邊，由我 day one 我見到呢個女仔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女仔係好渴望即係愛情嘅，佢係好渴望愛情嘅。即係唔止傳統一個家庭嘅咁簡單，組織一個家庭咁簡單，佢係特別渴望愛情嘅女人。咁啊，到我拍佢《九一神雕俠侶》嘅時候，即係佢好單純啊！佢嗰種單純係好少有，喺任何一個行業嚟講都係好少有嘅。壞女孩最初好似叫絕章家人㗎嘛，個名啊，個片名好似係。哇！你要做好多功課啊！你而家講翻起我先至有呢個印象，但係我完全如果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有。跟住之後因為首歌紅，所以先講入壞女孩。你真係做足功課，你真係。因為自己其實平時得閒都係自己睇下啲舊報紙、啲舊雜誌，因為真係好中意。都唔係啊！你謙啫，即係我都好怕做訪問撞住啲冇做功課嗰啲人。即係變咗我要講好多嘢，佢唔使講咁多嘢。嗰啲江湖龍虎鬥啊，或者係即係義蓋雲天嗰啲，你哋一齊讀，即係成日都係大榮創作組咁樣，成日都係後期先至寫係編劇啊，王家衛冇㗎。同埋嗰個時候都冇呢個意識，成班即係個個都真係好後生。你諗下黎文卓嗰時候，同今日嘅黎文卓已經兩回事啦。咁嗰個時候大家翹住腳咁樣就喺個梳化上面，有啲就瞓咗喺度，有啲就到處衝，即係全部啲騎呢動作個個都會做嘅。你諗下，王家衛嗰時都未戴墨鏡，嗰啲樣你哋邊有見過？咁所以變咗嗰種感覺，成個大家都係一班好熱心、好積極去度嘢嘅人，係同埋係日以繼夜咁度喎，都係好有樂趣。我突然間你令我諗起一個就係好有趣嘅嘢，就係嗰個江湖龍虎鬥。係。咁阿發仔同阿大哥。大哥係。我最好笑有一次就係我同阿嘉維業收到個電話，就係阿大哥叫佢話肥仔，阿哥佬過嚟，同阿導演要度呢個 ending 咁。咁我哋咪過去咯。咁啊，我哋去首先好似記得係食飯先嘅，before 去酒店度就食飯。咁啊，我哋見到阿張同學就皺晒眉頭。咁我哋又唔知咩事咧，咁我哋咪同阿張龍祖趁大哥唔喺度咁，喂咩事啊咁啊張同祖話：唉，阿大哥佢話最後尾 ending 淨係發仔死咗，佢唔死唔夠激喎咁然之後死啦！原來佢想死喎，我同哥佬就大家死啊！點搞你要度到？兩個都死咁啊！最終度嚟度去，咁個導演就企得好硬啊嗰啲嘢啦。咁當然就係大家即係好僵啦嗰個位，但係即係嗰種僵唔係嗰啲反面嗰啲僵，但係即係大家唔係好協調。咁最後尾始終結局點樣真係兩個都死啊！始終都係要大哥講，度到嗰度猛啊，企起身。跟住佢望住我哋，我唔理，我一定要死，我就而家開死，咁啊出咗去。個結果就周潤發同佢一齊亂槍掃死。不過嗰陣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自己心目中嗰隻阿大哥嘅性格？你覺得點樣？其實同佢合作，阿鄧光榮大哥。鄧光榮嗱，我因為我佢學生王子嘅時候，我已經睇佢電影啦，咁啊覺得即係話咁英俊。又高大威猛，即係台灣小生嗰時候又當紅小生。咁啊，到我同佢買賣片嘅時候咧，我真係認識佢咧。咁我就覺得佢好多嘢係
裝出嚟嘅。嗯，即係例如大哥個款，即係嗰啲即係好勁嗰條腰又挺到好直，直情係黃飛鴻咁。我未見過佢彎腰嘅，我真係我見到佢永遠挺到好直。咁啊，到我請佢做演員啦，未去到我未去到大榮㗎，係俾幾百萬，即係嗰時候幾百萬成400-500萬拍部戲唔係平㗎，嗰時候喺80年代。咁捧佢，再加上我又同佢公司嗰啲電影初初係買片嘅啫。咁後來我話 Alan，我話其實北美洲嘅市好好嘅。我話嗱，我同新藝城發行過。我嗱，我下次我幫你發行，我預翻一部分嘅發行嘅錢俾你分啦咁。咁佢又好開心。咁變咗我同佢大家喺交往認識嘅時候係喺開始嘅時候係一個我係金主買佢嘅片，到同埋我係金主請佢做演員拍戲，咁樣開始產生咗個互相嘅信任，應該講係信任。咁開始個友誼咪開始產生。咁喺嗰時候我認識嘅鄧光榮，我係覺得即係佢其實係細路仔嚟嘅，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好鬼可愛。咁啊，所以變咗即係佢，我就點解講之前我話佢嗰啲嘢，我第一次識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多係裝出嚟嗰啲好勁啊，嗰啲黑社會啊嗰啲，唔係話佢冇料到啊，而係我覺得好多嘢係裝出嚟。咁到我去大型嗰時候咧，就更加睇得好清楚。日日朝頭早到晚黑對住佢，由開翻公司梳到個頭立，令到收工嘅時候度嘢度到頭髮都散晒咁啊走，即係嗰啲樣冚唪唥見晒。唔使啊，黎文卓都做訪問都講過啦，劈謝嗰啲啊，笑到哇笑到碌地大家，即係嗰啲阿大哥真係因為大哥兩個字要撐住幾辛苦啊，孭住喺個膊頭度，所以從來我都唔羨慕做大哥，好辛苦我覺得。佢有趣㗎，佢係一個大細路嚟嘅。係導演，我哋都要傾下咧，即係你哇！我哋陪伴我哋成長啊，猛鬼系列，猛鬼差館、猛鬼學堂、猛鬼大廈、私家種地啊，真係。跟之後你嘅壓卷作就回魂夜又玩多次啦。咁就想講下猛鬼差館嚟講下先啦。第一部即係你導演嘅作品啊，即係其實你係點解開出嘅條件，即係想做導演咧？點解？你自己人？應該咁講咧，先頭都講咗就係話我想重新喺電影圈裏邊去建立翻自己個事業啦。咁我覺得喺呢一方面，我係有呢個信心嘅。我唔知我自己有冇嗰個天分，有冇嗰個天分係第三者佢眼裏邊去判斷我有冇。係。但係信心咧，喺我自己嚟講，就係我知道喺創作呢方面，我係可以駕馭到呢件事嘅。咁同埋我駕馭到就應份㗎啦。我投資咗咁多錢喺世紀嗰啲導演身上，咁學翻啲嘢點維皮啊！咁所以到我自己做導演嘅時候，我其實係交咗好多學費㗎，你知唔知啊？咁點解你又點解諗到係即係喜劇啊，同埋即係鬼嗰陣時，我睇過你訪問就話，因為嗰陣時阿劉觀偉就係同你差唔多名，就係嗰陣時拍僵屍片咧，跟住話我同佢又差唔多名，咁佢又揸一個字嘅，咁跟住佢又淨係咁啊，淨係打佢一個咁就容易好多啦，咁啊，所以就想拍呢個。最後尾打佢一個嗰句就啱。前面嗰啲全部係 wrong information。咁我而家還原翻點解最後尾嗰句係啱啊？咁我原則上我到而家都係咁話，即係我自己拍咗好即係喜劇已經好多啦，即係監製、編劇、導演。我係由一個 banking 嘅人出身，我其實好多嘢我都用一個市場嘅分析話俾自己聽。咁當日我決定做咩導演、拍個咩戲嗰時候咧，就係喺沙田呢個麗豪酒店，我同王家衞喺嗰度，咁啊死啦，搞乜嘢咧？即係做咩導演嗰啲乜嘢咧？咁我覺得係啊，即係
好擔心嘅。咁我就將嗰個我哋嗰啲通常酒店都有一張紙喺度擺喺度嗰啲餐紙啊，即係嗰啲印咗 print 曬啲花紋好靚咁嘛。我就反轉佢就開始我就寫動作片，洪金寶、劉家良，啪哩啪啦一紮導演。文藝片許鞍華、譚家明一紮導演，喜劇許冠文、麥嘉錫天王一紮導演，寫到有一種類型嘅片，我竟然係寫到一個人嘅名，黑色喜劇僵屍先生。係啊，哇！我同黃家華講，仲唔係打呢條友？呢度成扎人咁幾位多人你要打一個咪得咯？咁你要喺嗰個位度要響，即係真正嚟講響朵。我覺得呢個方法，呢個係一個理由之一。第二，喜劇係我自己喜歡嘅嘢嚟嘅。同埋我都話雖然係我自己第一部做導演，但我個人係有少少都係挑戰嘅，係應該講係唔甘心嗰啲嚟嘅。即係有啲人嚟講就叫你真係抵死啊！你要真係揾啲咁難度嘅嘢嚟講。點解我講難度咧？喜劇係講 timing 嘅。係啦，你真係要個 timing 係你估我唔到你就笑啦。咁你睇許冠文係星仔係包括以前梁醒波、查理卓別靈都係恐怖片，你又係估佢唔到先，就先嚇到你嘅。但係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嚟拍一部戲咧，係超難度高。咁嗰個時候我自己當然我唔會咁樣同個投資方講嘅，呢個係我自己 deep down 我知道我想做嘅嘢嚟。咁結果我就選擇咗呢個猛鬼差館呢個題材，驚慄鬼喜劇咁樣咯。當年選角啊，點解揾到阿學友仔嗰陣時嘅學友仔啊？而家嗰個神咧，同埋阿許冠英嘅英哥，即係我哋好中意嘅一位，即係啦，我哋嘅喜劇演員咧，點解揾到佢兩位嚟做主打咧？嗰陣時其實咧，猛鬼差館系列第一部個膽咧係許冠英，就唔係阿學友。咁嘅意思係咩？唔係話學友唔重要啊，但係個膽係先揀咗許冠英嘅原因咧，因為許冠英係拍咗僵屍先生㗎啦，咁僵屍先生嗰時候就大家都好中意睇嗰個戲，咁所以咧劉觀偉係拍民初，咁我梗係唔會同佢一樣啦，我亦都冇嗰個 budget 啦，咁於是乎我就選擇咗拍時裝，就揾咗阿孟超許冠英係阿英做個膽咯，咁然之後學友咧。就係佢又拍咗阿大哥霹靂大喇叭裏邊，又係有少少呢啲古靈精怪嘢嘅，咁啊所以揀學友，咁而學友當其時佢個歌咧開始好 hit 嘅已經，咁我覺得佢嘅化學狀同阿英咧係好夾嘅，因為佢哋兩個有一種 timing 咧係我覺得好特別咯，因為阿英嗰隻懵下咧。通常撞就撞以前撞佢大佬嗰啲許冠文啊嗰啲，即係許冠文你知好到家，佢有一種佢自己嗰隻風格噶嘛，硬係好絕韻啊嗰啲嘢噶嘛。咁但係學友咧又唔係去到許冠文咁啊，但係學友咧其實個貌似咧就好精好醒咁，但係成日咧就俾許冠英咧整到佢踩蕉皮嘅，咁所以變咗咧喺個戲裏邊咧，阿金麥基成日舐嘢嘅，因為許冠英。咁所以個化學作用咧，我覺得。佢同阿英係好好嘅，咁而個女主角咧係阿大哥，係陳家齊冇錯 Kitty，就係阿大哥揀嘅。咁嗰個時候陳家齊，咁我睇嗰個時候咧，陳家齊都幾似嗰個劇本裏邊嗰個 Madam 嘅。咁我覺得擺落去呢個組合咧就好睇嘅。咁我同阿王家衛喺呢個劇本裏邊咧。有一個人物係我哋當其時俾啲日本片集影響得好犀利嘅，就係嗰時候好紅嘅一個劇集叫《阿信的故事》。咁我哋就一日到黑就見到嗰個田中裕子咧嘅，成日都係實在太對你唔住啦，實在太辛苦啦。咁我哋覺得好搞笑呢隻咁嘅廣東嘅日本式講法。咁就於是乎我哋創作咗一個阿信警司呢個咁嘅人物，就揾咗係啦。
就揾下胡楓嚟做啦。咁啊，首歌完全係101%嘅表演，係好好做得阿信敬師咁樣啦。不過聽過阿劉南光先生講，係咪嗰陣時你都諗過其實劉南光同阿修哥嘅調轉個角色？唔係有，嗰時候都有諗過阿劉南光即係做阿信嗰個角色嘅，但係劉南光有鬼奇咩？嗰時候鬼咁紅，仲講佢自己如果仲講即係打呢個要，唔係即係唔係話修哥唔紅，但係咧嗰個時候我哋即係成個系列咧其實係青春嘅，嗰個時候諗住，係咁都有諗過劉南光做阿信嗰個角色，咁但係後來即係再諗蛇仔明呢個角色，再加上阿劉南光嗰時候啲棋咁難度。唔好啦，都係蛇仔明好啦。咁第一個人選就即刻諗修哥，咁將個年紀咧又擺翻一個年紀長輩啲嘅人嚟睇住班後生仔，咁我覺得個組合咁咪好睇咯。個星哥咧，佢個三集一身大作，因為揾到佢係咯，佢揾佢做呢個猛或者鬼。我覺得佢有型咯，即係我哋即係我成日都覺得點解我拍回魂夜嘅時候咧，其中有一段我成日都話嗰啲鬼咧。做咩一講嘢就鬼聲鬼氣咁？即係點解要咁啫？即係唔可以正正常常咁樣，梗係硬係要鬼衰衰格格咁樣。咁而嗰個時候嗰啲僵屍，你唔覺得嗰啲僵屍啲樣冇個靚仔嘅咩？即係我覺得即係啲僵屍可唔可以揾個有型㗎？咁我呢個諗法係其實喺《九一神雕》後來啊，喺《九一神雕》裏邊咧，我都曾經咁樣同阿劉德華討論呢樣嘢。我話銀狐呢個角色。可唔可以揾一個仲靚仔過你嘅人啊？跟住阿劉德華梗係仲有人靚仔得過我咁心諗啦嚇，即係佢冇講出嚟。咁但係即係我係咁激發即係呢件事嘅。我話啲反派咧，即係我成日睇反派，梗係即係唔係話一定肉酸，但係梗係硬係一陣邪氣啊，即係岩岩沉沉嗰啲咁嘅嘢，兇神惡煞。我話可唔可以揾一個反派做一個真係靚仔到同男主角一樣咁嘅人嚟去做一部戲，咁於是乎嗰時候郭富城就係《九一神鵰俠侶》，就係我仲好記得佢走去同我講佢走去數劇本，話導演我得唔係好多對白嘅啫。我話你驚咩啫？查理卓別靈默片一句對白都冇，佢都咁掂，你咁少對白驚咩？我跟住佢唔敢再問我，係咯，即係咁就係翻去講翻左頌聲就係咁咯。我覺得嗰時候呢個三宅一生呢個大作。我需要一個係即係高大威猛有型嘅，即係有東洋風嘅咁啊！豬仔個造型好似啊嘛！喺呢個戲裏面佢都有一場戲都令到我好驚喺現場，有一場戲係佢要吊威亞咧，飛過嗰個棺材，咁點知喺嗰個拉威亞個情節裏邊出咗少少問題。佢成個背脊撞咗落去棺材度，哇！嗰下我都好擔心。咁後來即係佢冇事啦，當其時後生啦。但係好多年之後，我再撞翻佢喺溫哥華，我隱約我同佢傾翻呢樣嘢，咁佢都同我講都有啲後遺症。咁所以呢樣嘢係我成日都講拍電影拍戲啫，唔使真係揾命搏嘅，即係安全要做得好足咯。喺邊度拍嘅？記唔記得？猛鬼差館，坐咗嗰個差館入邊嗰個景，好似係。OK，咁首先劉南光嗰個蛇仔明嘅咧，就喺唔知元朗定大埔有一個嗰啲唔係荃灣啊，係荃灣 sorry，荃灣嘅一個文娛中心嚟嘅，即係嗰啲有陣時嗰啲summer school 嗰啲學生去嗰度就係露營啊度假咁裏邊有啲 office 咧係可以俾我陳設做嘅，咁但係要出到去嗰啲走廊位咧，我就冇嗰個差館嗰啲位，咁就去到香港有一間中學，但係嗰時候已經結咗業㗎啦，呢間荒廢咗㗎。荒廢咗㗎啦，唔應該講結業，即係佢唔係一門生意嚟，其實辦教育嘅 OK，咁佢係已經荒廢咗個學校，好似唔知叫做咩島中學啊嘛 ，anyway，咁係喺嗰度嗰啲走廊嗰度搭建咯。咁每晚我哋最怕嘅唔係俾蚊針，係俾啲木虱咬。
嗰間學校係好多虱嘅。好多陣。我哋嘅劇中人除咗俾僵屍咬之外，就係俾木虱咬噶啦。咁修哥咧又係一個有童心嘅人啦。咁同埋佢係好有智慧，人去拍呢啲咁嘅歷險戲。咁我就諗啦，咦 Indiana Jones 都幾好睇喎。我最深印象咧，反而係嗰個水底戲。同埋大家就好記得一支梅花發石啊，花發石流水。好嘢！